喺三鄉大地下室嘅別墅區唔係好多，今日睇下三鄉名門別墅呢個位置咧，可以放2部車係絕對冇問題嘅。過嚟呢邊咧，兩邊嘅花圈嗰度咧可以直接種花，再走一下步步高升嘅一個堂級。入到嚟嘅話咧，入邊全部都係毛坯，總共面積係195方。1樓呢度仲預備咗一個長輩房，廁所呢個位置一出嚟都好方便老人家。廚房嘅話，雖然睇起身唔係好大，但係都夠用。出到嚟呢個廳嘅話咧，佢係一個中空嘅。如果房間唔夠用嘅話咧，可以直接拉平佢搭一間房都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就出嚟睇下呢個花園。呢個花園嘅話，隔離呢度全部都係可以搭出嚟做個陽光房。呢度咧下邊就係一個地下室，地下室嘅面積同1樓嘅廳嗰個面積係差唔多大嘅。下邊可以做個娛樂室啊，或者麻雀房、K 房都冇問題。總共係2層半，可以做到5間房。有興趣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直接過嚟睇現場。